事源呢係近排呢，黃傑龍喺網上出咗一個 po， 係有關佢旗下公司牛角嘅年報嘅。其實本身用 AI 出圖呢，真係冇乜嘢，但係老闆呢對於質疑嘅聲音嘅回應呢，實在太搞笑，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下。每當有人留言質疑佢啲 AI 圖穿晒崩嘅時候呢，佢嘅回應都係話呢啲係佢哋特登做嘅 AI 風格。甚至有人指出呢本嘢嘅日文都係錯嘅時候呢，佢都好堅持話呢啲係佢有思考過而特登咁做。其實各位老闆用 AI 真係唔係問題嚟㗎，大大方方話自己為咗慳錢同埋冇乜要求咁咪得咯。求下你哋唔好懶有諗法咁好唔好啊？覺得只係自己隻手唔識畫嘢，個腦其實都係叻過專業設計師。大家冇發現呢排好多上咗年紀嘅人呢，好熱衷用 AI 鳩 Gen 又當自己係大師。其實咁樣正正係暴露咗你哋睇唔起藝術同埋設計。如果你哋連呢啲 AI 圖都可以接受嘅話，希望你哋對出邊嘅設計師同埋 production 都有呢種包容啦。唔好成日往死裏捽，改嚟改去都係雞蛋裏挑骨頭，咁樣個世界一定會美好好多啦。